不如我哋先禱告，安靜我哋嘅心啊，好好啊，天父啊，好感謝你俾我哋有今日嘅機會咧，大家可以坐低，可以咧去分享我哋點樣咧傳你嘅福音。主啊，感謝你咧，你賜俾我哋福音。福音就係主啊，耶穌你為我哋死，為我哋復活，擔當我哋嘅罪。主啊，無論個方法係點樣嘅，主啊，求你都帶領一陣間咧，我哋去分享嘅講嘅聽嘅我哋都可以咧有得着同埋成長。多謝天父，你聽我哋禱告，奉主耶穌名求。阿門。係啦，即係點解會有呢個所謂提問式嘅報導法？我今日都坐喺度，我覺得大家即係好似親密啲好啲咧，因為都唔係好多人啦。咁咧就睇到呢本書咯，我之前即係喺基道嗰度睇到呢本書，咁我覺得喂好正喎！即係我自己，因為我都係即係輔導出身啦，咁輔導都係提問多啲嘅，咁而唔係話好似即係好似自己有好多嘢想講咁樣，咁所以其實亦都有另外一樣嘢就係我自己咧對嗰啲三福啊嗰啲咧，我自己就用得唔係幾好嘅，即係我自己唔係咁樣用咯，即係我就通常都會同嗰啲人傾下偈啊，咁樣去傳福音咯，即係建立關係啊咁樣咯。咁所以一陣間唔使影嘅，可以一陣間我咧會即係俾嗰個 PowerPoint，我叫阿雪芬可以 send，或者我 send 俾大家，所以唔使話要影相啦咁樣。咁呢本係本書，我自己有呢本書，如果你哋想有興趣想借嚟睇啊，咁啊好歡迎咯，咁咯，即係我哋真係重新想我哋大家一齊重新思考下，即係我哋傳福音呢個使命咯。咁因為我哋比較傳統嘅教會，我哋都好多時 promote 三福啊、五色珠啊、四律啊，咁又亦都俾多另外一個方法可以大家參考下咁樣。咁不過我首先咧想戴咗頭盔先，即係咧呢度入邊講嘅嘢咧，唔代表我哋每個人都一定會做得到，包括我自己唔係話整咗個 PowerPoint 就變咗哇萬能啦，自己一度做得到。咁其實嗰個都係好唔容易嘅，即係要去好忍耐，好即係譬如我都一路整個 PowerPoint 嗰時，頭先阿 Kitty 又講起爸爸，我都係諗起我爸爸，我都同佢傳咗福音好多年，但係都係好多時都失敗嘅經驗，咁所以都係未必會成功咯。咁如果你哋即係一路中間有問題或者想討論都可以，咁我哋一陣間中間咧會我哋講完幾個字，我諗嗰個 theory 啦，所謂嗰啲理論啦，之後你哋會有得參與嘅，即係之後你哋會分組咧去試嘅，咁所以咧就一陣間會有得玩，跟住之後就再討論咁樣咯嚇。亦都咧有好多經文啊揀咗出嚟，咁係啦，即係好感恩嗰本書咧就俾咗好呢啲 idea。咁不過我係重新去即係編輯過，即係重新去調過啲次序，因為嗰本書裏邊咧都比較我覺得係啱外國人睇多啲咯，嗰啲入邊啲理論。咁所以我就攞咗好多佢提過嘅經文啊出嚟，咁我就再去重新去整嘅。咁其實我哋最想學效嘅咧就係耶穌啦。咁耶穌都係有我哋一個好嘅榜樣。其實耶穌咧都好多時候咧，佢都好中意用比喻啊，好中意用問題啊，即係去問嗰啲嚟問佢問題嘅人。無論有啲人咧，即係有啲人嗰啲佢哋嗰個動機啊，即係好多時候有啲人嚟去聽佢嘅道，有好多人都有唔同嘅動機。咁我哋都係傳福音嘅時候，亦都我哋都唔知道有時我哋所講俾福音嗰個人嗰個對象，其實佢係喺咩光景裏邊咧？咁我哋都要諗下，究竟佢 ready 去聽福音未咧？咁應該我都會有個 checklist 俾大家睇下，其實對方係 ready 未咁樣嘅。咁咧就所以咧有時可能甚至乎有啲人係即係來者不善啊，甚至乎係佢哋想攻擊或者對基督教好抗拒。咁我哋不如讀下啲經文啦，咁睇下耶穌又點樣做好嘛？我哋試下讀第一個啊，好唔好？好啊。咁預備起。耶穌出來行路的時候，有一個人跑來跪在耶穌面前，問他說：良善的夫子，我當做什麼事可承受永生？耶穌對他說：你為什麼稱我是良善的呢？係啦，咁呢個一個啦。我諗你啲故事都好熟，我又唔會再去講好多啦。咁我哋再繼續讀埋落去下邊啦，好嗎？請告訴我你的意見如何？納稅給凱撒合不合法？耶穌看出他們的惡意，就說：假冒為善的人啊，為什麼試探我？拿一個納稅的錢給我看。他們就拿一個銀幣給他。耶穌問他：這像和這名號是誰的？
好啦，再讀埋呢個。問他說：你告訴我們，你仗着什麼權柄做這些事？給你這權柄的是誰呢？耶穌回答他們：我也要問你一句話，你們告訴我，約翰是洗禮是從天上來的，還是用人間來的呢？係啦。咁你哋可以思考下個經文啊，即係我哋都希望個教導由聖經嗰度嚟啦。咁其實耶穌都好多時候用一啲比喻，用一啲問題。咁呢個咧係你用一啲問題咧，其實就即係如果我哋傳福音咧，傳統嘅方法咧，可能我哋自己有一套喺個心裏邊，就好想好急啊咁樣去講晒個福音啊，或者耶穌為我哋死啊，為我哋復活啦，即係一紮嗰啲資料咁樣塞俾佢咁樣啦。咁但係其實咧，即係當我哋問多啲問題，好似耶穌問我哋問題嘅時候，有時係會即係吸引我哋去思考啊，即係令到對方去諗下，究竟佢自己個光景係乜嘢？究竟點解你會話我係善良啊？即係佢哋耶穌或者有啲人可能個來者不善啊，會攻擊啊。咁其實咧，我哋即係如果我哋用問題咧，其實一陣間都會講咧，其實我哋可以同嗰個對象咧嗰個距離係拉近，同埋咧，如果對方有啲咩惡意或者有啲乜嘢嘅，可能對福音唔係咁 ready 啦，或者負面啦，咁我哋都可以從中可以了解，即係究竟減少咗個壓力，將嗰啲攻擊性咧係即係彈翻過去，即係會係讓佢哋我哋係邀請佢哋嚟一齊去了解多啲嘢。即係其實有時咧，嗰啲人咧自己都唔係好知道自己個光景係點嘅，即係可能係有啲人話我係佛教徒啊，或者我係道教徒啊，或者我唔信呢啲，我信風水啊 whatever。咁佢哋自己好多時候其實就算基督徒都係啊，即係有時可能初信都唔知道自己信緊乜嘅，其實有時。咁所以我哋用一啲問題去問翻佢哋嘅時候，係讓到佢哋去甦醒翻佢哋個靈啊，即係讓到佢哋係精神都知道究竟其實佢哋係想問啲乜嘢，或者佢哋想知道啲乜嘢，咁係邀請咯。咁亦都我諗對我哋所謂傳福音嘅人嚟講，都係要更加謙卑。即係唔係話我哋識好多嘢，我哋會咩都識咩都知，我哋所有嘅真理我哋都掌握，而係我哋想講俾你哋聽。我記得Amy 姐有同我講過話，試過有經驗即係有個就有弟兄姊妹一聽到Stephen 就話知道佢係非信徒，就即刻嗱臨咧就好急咁樣咧，就將三福乜嘢就係咁同阿 Stephen 講，咁變咗其實即係可能都唔係好識嗰個人嘅，兼且唔認識。咁變咗都即係好似有啲尷尬咯，嗬！即係亦都可能對方唔係好接受咯。係啊，會覺得我都識啦，呢啲可能即係可能又就算係咪啊？佢未 ready 咯，係咯，未 ready 咯，係咯。即係所以我哋今日呢個課，即係我都係提醒自己嘅。其實我自己都係一個最大嘅學習，因為我一路都同我爸爸傳福音都係唔係好成功，咁所以都係想學習咯。咁係啦，呢度啦。另外咧就。好啊，咁我哋自己都要諗下自己個態度咯，即係要真誠，即係真係我哋係咪愛呢個弟兄姊妹咧？即係可能呢個信徒，呢個非信徒，我哋係咪認識佢？我哋係咪有呢個感動？係咪我哋自己啊？係咪 ready 去同呢個人傳福音咧？你之前有冇為呢個人祈過禱咧？或者一路講嘅時候，係咪一路都祈禱咧？亦都我哋有冇咁嘅愛心？即係咪真實？即係。咁樣咧，或者我哋都讀下呢個經文啦，好嘛？第一個係1、2、3，虛謊的舌，憎恨他所壓傷的人，諂媚的口，敗壞人的事。好啊，惡人的言論埋伏流人這血，正直的人嘅口卻拯救人。係啦，即係箴言書咧都俾到我哋好多智慧，即係意思即係話我哋有時我哋自己都即係包括我自己啦。有時我哋都好做基督徒都可以好假嘅，即係做基督徒我哋都有時好似想跑數啊，或者都好想傳福音啊，或者帶新人返教會啊，即係自己都好想成功啊，有時都想做得到啊，咁所以我哋都冇諗到究竟我自己係唔係一個真心去係咪會好似好多呢個福音我哋究竟又信咗幾多？我哋自己又信幾多咧？亦都我哋係咪真係 ready 去同呢個坐喺我哋面前嗰個人去傳福音咧？咁我哋都要真誠，就唔係虛謊咯。咁如果我哋自己都唔夠誠實，我哋自己都唔夠真係真心去關懷嗰個人嘅時候，有時係會壓傷嗰個人，即係會係令到人哋即係敗壞咗嗰個人咯。可能會係即
係咪真係即係一個正直人？我哋真係好 ready 嘅時候，其實就可以拯救到人咯。咁但係我哋都要去諗翻我哋自己究竟係唔係 ready 咯。咁呢啲就係我嚟緊呢幾個分享都係即係睇下我哋對自己嗰個條件係點樣嘅。咁後尾我就會再講下對方個條件係啲乜嘢咁樣。咁咧就係啦。另外就係話其實我哋傳福音好緊要係建立關係咯。即係究竟好多時候真係㗎，尤其是中國人咯，我自己覺得，如果你同佢關係好，或者嗰個人好俾面你，好敬重你，或者好認識你，或者你係不嬲對佢好好啊，好錫佢啊，即係大家係有個關係喺度嘅時候咧，你真係講咩都方便好多。如果對方可能譬如你自己平時都冇乜關心佢嘅，即係都冇乜理佢，或者冇乜 WhatsApp 啊，即係冇乜去關懷啊，咁但係你又為咗要傳福音去傳。咁我哋諗下究竟嗰個出發點係咩咧？我哋係咪要拗贏嗰個人啦？想贏嗰個人啦？定係尊重嗰個人啦？即係呢個有一個條件好緊要咯。其實我哋係有愛心啦，同埋咧真係就算對方唔接受，我哋都係要去寬恕對方同埋寬恕自己咯。咁我哋其實係對方都係一個好特別嘅人，佢哋嘅光景都係一個好獨特嘅情況。咁兼且咧，其實每個人咧，即係呢個有時之前咧，我喺神學院都聽到有啲同學都就算係神學生啊，佢哋都有時都會覺得，唉啲非信徒好，即係佢哋會可能睇唔起啊啲非信徒啊，或者會覺得啲非信徒，佢哋好多歪理嘅，佢哋好麻煩啊，或者即係講極都唔明啊。即係當然我哋自己有時對我哋嘅家人咧，有時都會咁啊！即係可能話傳咗福音好多次，或者都傳唔到，或者對方真係唔夠同我哋個關係親密，有時真係甚至乎我哋對佢哋有負面嘅情緒，有負面嘅關係。咁究竟其實我哋都要記住咯，即係呢個我都自己記住嘅。其實就算非信徒，即係就算非信徒，佢都係有神嘅形象喺佢哋嘅裏邊，即係一個人啊，即係一個人，我哋就係俾神係做我哋神係按照佢自己嘅形象，按照佢耶穌嘅樣式去做我哋。咁所以就算佢係一個非信徒，佢都係有神嘅形象。其實呢個 point 咧，我自己都掙扎咗好耐。即係對我爸爸傳福音，即係佢又話自己又話信，又話咩道教，又話佛教，都自己都亂晒龍。咁有時我都覺得，佢哋真係即係好似好矇塞啊！即係覺得佢哋好似好蠢啊，覺得。即係咁，但係其實唔係喎，佢都有神嘅形象，即係神都係做佢。可能佢未 ready，或者佢未曾被感動。但係咧，即係所以咧，即係呢個係好緊要。我哋要有憐憫人嘅心啦，要同佢哋拉近個距離。其實一建立個關係，即係頭先我都話即係當你同佢建立咗個關係嘅時候，哇！真係有關係同冇關係咧，係真係差好遠。即係你會邀請佢出去食嘢啊，或者邀請佢翻嚟教會啊。咁我哋即係呢個作者咧都有講話，如果冇寬恕咧，就冇親密嘅關係。即係如果佢本身你同佢嘅關係都唔好，即係好似我同我爸爸咁樣，成日都係鬧交收場嘅，即係咁，即係失敗咗好多次。有時自己都係未寬恕，自己都未 ready， 即係覺得自己真係未 ready 咯。咁如果未 ready，我哋就點算咧？咁我哋就繼續禱告咯。即係有時唔需要逼住自己話好急咁樣去祈禱咯。咁我哋都好長啊！有啲經文都即係有時咧，我哋真係甚至乎家人咧都係我哋嘅仇敵啊！咁有啲長，不如我哋讀後邊嗰3個啊，好嘛？呢個我渴了，咁嗰個可能都好熟啦。咁我哋就讀後邊3個喜愛清心嗰度開始，1、2、3。喜愛清心，嘴唇有恩言的，王必與他為友。人所行的，若蒙耶和華喜悅，耶和華也使仇敵與他和好。應對合宜的，猶如與人親嘴。好啊！即係呢啲經文，即係真係所羅門又好有智慧啊！真係，即係呢個箴言咧係真係，即係話哇！如果你自己個心係好正嘅，你係好清心，即係好嗰個出發點好純正嘅，就算一個皇帝都會同你做朋友喎。咁樣講，即係當我哋自己
好似有時嗰啲個嘴唇都會有啲鼓勵嘅説話啊，會係諒解對方啊，會係認同對方，就算佢唔係信徒，即係有時而家我同我啲仔都係咁嘅，有時佢哋啲年青人咧都好多歪理，即係譬如佢哋去聽埋嗰啲音樂啊，或者去嗰啲中意嗰啲明星啊，即係可能有啲係哇結過娶咗幾多個老婆啊，即係嗰啲籃球明星啊，即係好嗰啲自己啲私生活好亂啊，即係但係啲年青人見到佢哋就會哇好中意佢哋，會去崇拜。咁我哋唔好一下就去 ban 佢哋咯，即係會話唉你中意呢啲咁樣邊好啊，即係我哋咁啊你欣賞佢啲乜嘢啊？你欣賞呢個人有啲乜嘢？即係我哋會用問題去同佢哋，咁變咗投其所好，大家就可以建立個關係話，即係如果原來唔係所有嘢你都會 ban 佢哋啊咁樣咯。咁如果我哋即係應對得合宜，我哋係蒙神喜，我哋做緊嘅嘢係蒙神喜悅，係真係神係 ready 我哋同呢個人傳福音嘅時候，神係直頭會幫你同佢和好啊！即係就算一個仇敵都會同你和好啊！咁我覺得呢啲經文都係即係好好嘅，即係嗰個我哋不幫啲仇敵直頭俾佢佢想食飯，你俾佢想口渴，你俾佢，即係你俾佢咯。即係有時好似保羅都話，即係我哋係對住希臘人就做希臘人，對住猶太人就做猶太人。即係我哋會投其所好嘅時候，咁對方真係會同我哋建立咗關係咯，係啦。咁係啦，智慧啦，咁我哋又讀下啲經文啦，好嘛？好啊，我哋睇下讀幾多下。我哋而家開始第一個嚇，義人的果實是生命樹，智慧人必能得人。你見過言語急躁的人嗎？愚昧人比他更有指望。人心中的籌算如同深水，唯聰明人能吸引出來。智慧人的舌散發智慧，愚昧人的人口吐出愚昧，説話浮躁猶如刺刀，智慧人的舌頭能醫治。即係呢個都係好感動到我咧，即係我哋真係要做智慧人咯，即係我哋求神，即係箴言都講啦，即係如果我哋唔夠，我哋就求神賜俾我哋智慧。即係依10幾年咧，我都係求好多，即係好多時候都求神賜俾我哋有智慧。即係我個 timing 啊，我哋講嘅嘢啱唔啱啊？好多時候都係，即係呢個經文係好真咯。即係我哋義人嘅果實就係生命樹。即係如果你又係義人，又係智慧人，你就能夠得到嗰個人嘅心啊。咁即係你有時見到啲人咧，即係講嘢好急啊，或者佢哋好多時候即係個口仲快過個腦啊！有啲人係嘛？即係佢哋講咗就即係好似烏哩單刀咁烏哩媽叉咪講出嚟啦咁樣。咁但係即係其實好急躁，即係嗰啲真係聖經話係愚昧嘅人咯。就算我哋基督徒有時都會係咁嘅，即係我哋都會好冇神嘅智慧喺我哋裏邊，即係為咗去好似為做而做，為講而講，咁我哋就唔好咯。咁人嘅心咧，有時真係好難測啊！即係話女人心海底針，我哋今日女團係嘛？咁即係，但係聰明有智慧嘅人就可以將嗰個人吸引出嚟，即係將嗰個人嘅心去吸引出嚟。咁智慧人即係愚昧嘅人就會吐出愚昧，浮躁嘅人就啲講嘅説話好似刀咁樣刺到人，但係咧即係智慧嘅人係卻能夠醫治一個人。咁所以我覺得即係如果你係想傳福音，或者平時都係啦，我哋做人啦，我哋都要多多求神俾我哋有智慧咯。即係呢個我自己都係好感恩，我覺得即係有時我諗翻起我自己細個嗰時咧，有時都打冷震。我真係唔知你有冇記得？有時諗翻起自己好尷尬，做過一啲嘢，講過一啲嘢，都好尷尬。我成日都諗起自己細個咧，都係好愚昧啊！即係唔係話而家聰明多好多啊？唔係啊！但係以前咧細個真係好多時候好急啊！我自己都係一個好急嘅人，即係好過度活躍嘅人，即係好多時候講嘢咧都冇經大腦咁樣。咁所以我哋就要求咯，我哋真係要求。咁咧就呢個又講下兩節經文啦嚇。節制語言的一齊讀啊！節制言語的有見識，性情溫良的人有聰明。紛爭掀起，如同缺口的水，因此爭端尚未爆發，就當制止。係啦，上個禮拜如果有聽講座咧，阿標係咪嗰位係咪阿標係啊？咁佢講得好好啊！佢都話即係唔好去同人哋拗咯，即係尤其是我哋基督徒，
唔需要同人哋去辯論。即係有時，就算我哋可能信徒之間，大家有啲唔同嘅 denomination 啊，即係唔同嘅所謂嘅，大家唔同嘅 focus 喺邊度，大家唔同嗰個叫 denomination 神學嘅立場啊，或者你係唔同嘅教會啊，即係譬如可能靈恩派同非靈恩派唔知點樣嗰啲，即係我哋唔需要去爭拗咯，因為我哋唔係要贏人哋，我哋唔係喺度講緊道，我哋唔係要求佢要決志，我哋唔係要好似我擁有晒全世界嘅答案，我哋做基督徒就擁有晒所有嘅真理，我哋唔係咯。咁即係好似我哋做輔導都係咁嘅，我哋唔會批判，唔會責備，唔會抱怨，即係唔係淨係理性嘅邏輯咁樣去辯論，我哋唔係 sell 客，即係唔係要將啲所謂真理去 sell 佢啊，要贏嗰個人翻嚟啊，即係唔係我哋係贏佢個心，唔係贏佢個人。即係唔係話要贏咗佢，而係贏佢個心翻嚟。即係我哋頭先講話，即係要愛心咯，愛心説誠實話，就唔係話即係你見到呢個啦，語言要節制啦，我哋要溫柔啦，有聰明啦。如果一掀起個紛爭咧，即係會爆炸，即係會爆發。即係其實我自己都有好多失敗嘅經驗，即係之前同我媽咪傳福音，同我爸爸傳福音，都好多失敗嘅經驗，即係鬧交收場嘅，即係真係有嘅。咁所以都勸大家啦，即係唔好咁樣啦嚇，我哋都係唔係辯論啦。咁咧仲有我哋唔係憑住血氣去做嘢啦，即係唔係話哇我好勤力啊，我好勤力傳福音啊，我好用力啊，我好即係唔係頭腦上嘅知識，一陣間就會俾個 list 你咧。其實我就睇咗即係嗰本書，同埋我自己都有思考咧。其實嗰啲人要接受福音咧，係要經歷咗好多嘢，即係所以即係又話即係聖經都話邊個栽種啊，邊個收割啊，咁其實係嗰個植物都要去生嘅時候咧，佢都要經過好多嘅階段係嘛？即係要撒種啊，要淋水啊，要太陽啊，又有除草啊，即係好多嘅 step。咁我哋唔係話死一個牛力咁樣咯。咁我哋又讀下經文啦，好嗎？我們雖然在血氣中行事，卻不憑着血氣爭戰，因為我們爭戰的兵器本不是屬血氣的，而是憑着上帝的能力，能夠攻破堅固的堡壘。我們攻破各樣的計謀和各樣攔阻人認識上帝的高舉，又奪回人心來順服基督。咁真係啦，呢個經文講得好清楚啦，即係我哋係靠上帝，而個能力係即係靈性上面嘅能力咯，即係靈嘅聖靈嘅能力啊，即係我哋係靠聖靈嘅能力，唔係我哋可以觸摸到或者隨時可以掌握到呢樣嘢，即係時間係啱啦，咁佢自然就會開花結果咁樣樣咯。咁好啦，頭先我都話有個 checklist 啊，即係有個 list 啊，咁咧就要接受福音嘅條件其實有好多啊。即係喺呢本書裏面都講咗好多，咁我就收納咗一齊啦。即係嗰本書入邊就唔係咁講嘅，不過我都 group 埋咗一齊。咁其實即係福音啦，神咧係一個 supernatural 嘅神，即係佢係一個超自然力量嘅神，即係唔係話好似即係山係石頭，海係水，即係咁極直接簡單。有時啲嘢我覺得我諗我哋大家信咗主咁耐，都應該會經歷過好多神蹟啦。即係哇，佢都信到耶穌喎，哇佢都即係悔改喎，即係或者咁都得嘅，呢件事咁都會發生喎。即係我哋有時係真係好係一個超自然嘅力量，咁我哋真係要祈禱啦，靠聖靈嘅幫助啦。咁而呢個人咧，佢真係要接受神嘅聖潔同埋全能啦。即係佢 ready 去接受未咧？即係我諗Carmen 咁好啊，即係最近幫爸爸都真係成功嘅例子啦。咁即係我諗你又睇下其實爸爸嘅改變係咪都有即係有呢一啲嘅即係狀態喺度，即係可以一間你得閒我哋陣間討論嘅時候你又可以分享下俾我哋聽下。即係要接受自己嘅罪啊！即係嗰個人要接受自己嘅罪，同埋佢真係認清楚耶穌係即係有時啲人咧話我信啦，甚至乎有啲所謂基督徒佢話自己係信，佢自己都唔知道自己信緊乜。有時啲基督徒都會咁，咁所以我諗我哋都 check 下究竟自己我哋嘅信係咪或者即係希望對方信佢 ready 去接受呢啲咁樣呢啲嘅情況未咧？即係耶穌喺十字架嘅救贖嘅工作啦，同埋神嘅恩典咧係白白咁樣俾我哋嘅，唔係話我哋要嘅點樣努力啊，或者我哋要做咗啲乜嘢好事啊。咁同埋咧真係一個本質啊，即係當我哋
哇！即係我上2個禮拜咧去睇我個 best friend 嘅洗禮啊，好開心啊！咁佢真係同我講咧話，佢洗禮嗰刻咧，佢真係落咗個水嗰度，佢自己都係一個好即係好神奇嘅感覺。明明落去個水嗰度，可能你哋洗咗禮嘅弟兄姊妹都有明白，即係入咗個水嗰度，其實係1秒2秒。哇！但係好似好耐，佢出嚟佢同我講話，哇！好驚浸出，哇！好似好耐嘅，即係好似喺個水入邊好耐咁樣講。咁我諗呢個係一個真係超自然嘅一個感受啊！即係話，哇！神真係基督真係同我哋同死，同我哋同復活，即係嗰一下係真係人係真係改變啊！即係一個超自然嘅改變。即係我，如果你哋認識以前嘅我咧，我諗你哋真係唔相信。其實我好多大學同學咧都話嚇呢個 Carrie Wu 信耶穌信得咁認真，唔係嘛？即係好多大學，不過我係大學嗰陣時咧就好反叛，就離開咗神。我好細個都信耶穌嘅，但係後尾我就因為爸爸媽咪嘅關係好差，就反叛離開咗。我喺大學嘅時候就好曳，即係核突到咧係踎喺街度食煙嗰隻嘅，踎喺街度食煙 ，OK， 踎喺大學嗰度食煙，踎喺個地下嗰度食煙。係咁樣，真係好核突嘅真係。咁所以嗰啲大學同學都會話，有時 Facebook friend 話：哇！而家 Carrie Wu 喺度做呢啲即係神嘅工作咁樣講啦。佢哋會覺得唔信啊！即係人嗰個本質係真係改變過嚟，係真係成個人去改變，即係好奇妙咯。咁真係個心你真係俾個福音去擄掠啊！即係我都好記得我自己信嗰時，我都跟阿佩儀翻嚟呢度啦。即係我係自己反叛到一個位，我覺得。唉，唔得啦，唔掂啊！即係唔可以再係咁啊！即係唔掂啊！即係你個心係渴望福音，即係如果對方係渴望福音，佢真係 willing， 佢真係願意去屈膝俯伏，即係去即係服啦，即係去降服。佢係謙卑去悔改，係需要佢去委身，係真係擺低佢自己，即係佢自己係我諗阿 Carmen 可能好有感受啊！即係諗起爸爸係真係改變啊，真係會唔同咗啊！真係會去哇有愛啊，有愛喺裏邊啊！即係好需要一個誠實，即係唔係淨係做一個好人。即係我都見到好多非信徒，其實好多非信徒都好好人，佢哋都會做好多善事。有時啲佛教徒咧，佢哋都好好人，但係唔係淨係做一個好人咯。真係依度裏邊咁多啲條件，我哋唔係淨係參加啲活動啊，或者返教會啊。究竟嗰個人係即係究竟佢會 ready 未去改變？真係去決志去，究竟佢個動機係乜嘢咧？即係有啲人可能返教會係溝仔嘅，為咗溝女嘅，即係都會有，或者為咗教會有啲人辭位啊，乜嘢原因都會有。究竟佢個動機係點？即係我哋都要有時都要聰明啲去。諗下對方究竟係點，我哋都知道自己個光景，又都知道對方嘅光景咯，嚇咁啦，好啊，咁好啦，咁我哋所謂呢啲提問法又點樣提問咧？咁樣樣，咁我哋可以用what、when、where、how、why， 即係意思即係話我哋同人傾偈嘅時候，我哋多啲用問題啊！啊，你係佛教徒啊？我有時聽到啲人講好多啲佢哋所謂嗰啲道理啊，咦？你聽到你咁多呢啲道理，你信佛㗎？係點樣㗎？啊，你對佛教嘅認識係點㗎？啊，你有啲咩信念你特別深刻或者係點㗎？我試過咧同嗰一個即係有個信風水嘅朋友啦 ，Vincent 嘅朋友啦，咁佢就話自己好信風水嘅，咁跟住佢喺度滔滔不絕咁樣分享啦，咁我都覺得好即係我都盡量係唔會去 ban 佢咯，即係我會去，咦係啊，即係原來你信呢啲係點㗎？即係你話佢話擺嗰啲咩？擺隻唔知乜嘢夾拐啊喺個台面咧含住個金嗰啲夾拐旗嗰啲叫貔貅啊定咩係啦，就會對個人好啊又乜嘢咁樣。咁我真係虛心咁問佢啊，即係其實點樣 work 嘅咧？真係即係虛心問佢，即係佢有啲又話擺咗啲乜嘢個陣嗰啲顏色啊，或者係呢度種棵樹啊，又會可以點啊咁樣。咁我真係好虛心咁問佢，喂係點 work 㗎？即係我好，即係有時咧，其實佢都講到，我問佢啦，跟住佢講，你知我又比較長氣啦，又打爛手佢問到篤啦，咁跟住問下，跟住佢自己都即係好似其實真係以子之矛擊子之盾啊！即係其實有啲嘢都係佢自己都唔熟，或者佢自己都唔識，或者佢自己都唔知道自己信緊乜嘢。咁佢自己都喺度，當然有啲高談數嘅，即係當然都可以去問啦，即係去理解啦，或者去認識啦。即係我哋就唔好話，即係好似好
即係將佢哋變為佢哋就一定係壞人啊，或者佢一定係惡人啊、邪惡啊咁，即係我哋唔係咁樣嘅態度咯，即係而係真係去了解咯。咁有時真係佢哋自己都問到佢哋自己都要，佢哋自己應該要去反思佢自己個信仰咯。即係究竟佢係信緊啲乜嘢？咁有時候可能真係對方係未 ready 啊，佢真係好虔誠嘅佛教徒，或者佢真係咁。當然有啲佢哋嘅信念都唔係一定係假嘅。咁我哋都可以尊重佢哋，譬如一啲好嘅，佢哋譬如話做善事啊，咁我哋都可以去聽咯。咁有時可能當對方真係未 ready 嘅時候，咁我哋係咪要停一停啊？或者未必一定成日講宗教嘅，未必有時好似譬如政治都係一樣啦。即係如果有一個有呢個色，嗰個一個有嗰個色，咁大家講啊就鬧交啦，係咪？咁所以有時我哋可能都避重就輕，或者繼續同佢建立關係啊。咁我哋都講下呢個金句啊，好嘛？忍守口和舌的，就保護自己免受災難。即係有時我哋自己都要去忍耐啊！即係有時都因為愛就係恒久忍耐嘛。咁我哋去愛錫呢個人，我哋都要忍，即係要忍耐，即係佢哋有時好多歪理啊，或者有乜嘢啊。咁我哋有時都要可能要勒一勒自己個舌頭。即係如果要特登撩交嗌嘅，咁啊即係冇忍啦，大家就會個關係會破裂咯。咁呢個都係對我自己係一個好嘅提醒。咁係啦，即係呢度又諗下睇下啦，即係呢度咁多個經文啦，我哋去諗下究竟其實佢自己佢 ready 未咧？我哋真係諗下，即係檢視下呢啲經文究竟佢 ready 未咧？咁我哋都睇下時間夠唔夠？都仲有啲時都可以嘅，我哋都不如讀一，我覺得即係聖經好緊要，我哋讀下啲經文啦嚇。OK， 1、2、3，你們得救是本乎恩，也因着信。這並不是出於自己，而是上帝所賜的，也不是出於行為，免得有人自誇。不要到愚昧人面前，你無法從他嘴裡得到知識。不要説話給愚昧人聽，因他必藐視你智慧的言語。愚昧人不喜愛聰明，只喜愛表達自己的心意。不要把聖物給狗，也不要把你們的珍珠丟在豬面前，恐怕他們踐踏了珍珠，轉過來咬你們。係咯，即係我哋得救係本乎恩，又要信係神賜嘅。即係嗰個人未 ready，或者喺神嘅裏邊佢未 ready，我哋真係未 ready 咯，即係知道佢未 ready 咯。咁我哋又唔係話去批評佢哋好蠢或者乜嘢，即係意思可能佢嗰個智慧真係未到神嗰度，即係神真係好大嘅智慧，佢真係未到。咁我真係如果你去同佢分享，可能佢真係會秒你嘅。咁可能即係變咗我哋就唔緊要咯，即係即係都好似頭先話要唔好讓自己受到傷害咯。咁我哋即係如果你即係夾硬咁樣，即係將啲珍珠俾隻狗，將啲珍珠俾隻豬，佢都唔識，佢都唔明。咁我哋就俾時間即係佢咯。咁如果唔係，甚至自己受到傷害就無謂咯。係啦，咁係啦，仲有呢度咧都係一個好好嘅提醒咧，就係話咧。有時我哋咧會話呢個我讀啊，我哋耶穌就話我係道路真理生命，若不藉著我，沒有人能到去到父裏邊。但係有時咧，我覺得呢個經文當然呢個經文係好真啦，呢個經文係好好啦。但係有時我哋信徒咧都會因為我哋揸得呢個經文揸得好緊，即係話淨係去喺耶穌裏邊先可以有真理。咁但係我哋嗱，當然耶穌係真理啦，但係我哋係唔係擁有耶穌咧？即係我哋係唔係擁有100%嘅真理？我哋基督徒，我哋係咪知道晒所有嘅真理咧？我哋都唔係咯。咁所以我哋都冇資格去批判人。有時都即係知道話有啲人會話所有啲宗教都一樣㗎啦。咁但係有時基督徒咧可能都會覺得我哋淨係我哋基督教咧係唯我獨尊嘅。即係有時有啲非信徒都會批評我哋，話我哋基督徒咧都係唯我獨尊啊，覺得其實啲基督徒都好即係唔信其他宗教，要啲其他宗教都係邪惡嘅咁樣。咁其實咧老實講咧，即係我自己都 study 好多即係東方嘅哲學啊，東方嘅宗教。其實有好多嘅道理都係 OK 嘅，即係裏邊都有好多，譬如教你行善啊，教你節制啊，教你安靜啊，即係譬如《道德經》裏邊咧好多嗰啲即係喺嗰個大自然裏邊，你望住個大自然，你會揾到真理啊！即係我覺得，即係其實可能咧
即係我唔知啊，我哋真係唔知啊，即係可能老子啊、孔子啊嗰啲神都愛佢哋嘅應該，即係俾咁多嘅智慧佢哋咧去攞到寫到咁多啲聖言書出嚟咧，我相信神都有有佢，我哋唔知道究竟佢哋嘅啟示或者佢哋嘅啟示喺邊度嚟，我哋唔知道。但係有即係我諗，因為我哋自己都係神同神嘅形象去做我哋，即係我哋人嘅道理咧，有啲都係啱嘅，即係有時啲老生常談，即係山係石頭，海係水，咁都係啱嘅。咁我哋唔好做壞事，做一個好人，咁都係啱嘅。咁所以其實好多我哋就唔好話，即係覺得哇！佢哋所有嘅宗教都係邪惡嘅，咁當然我哋都要小心去篩選啦。當然有好多拜偶像啊，或者有好多又叫人哋即係做一啲唔好嘅事嘅宗教啊，都係唔好啦。咁但係有啲哲學其實又 OK 喎。咁所以我哋都要小心啲，就係話我哋唔知嘅，有時有啲嘢我哋係咪完全地知咧？我哋係唔有時佢哋都係我無論我哋自己都好，或者都如果你信主信得未係好 ready， 有時我哋都喺一大紮好多嘅矛盾之中嗰度糾結嘅。即係我諗對方如果佢哋信一啲宗教啦，佢哋都會係有好多啲即係理念。咁我諗最好係釐清咯，即係我哋可以傾多啲偈啦。唔一定佢哋所有嘅嘢錯。但可能有啲係 OK， 有啲又唔 OK。即係我又呢本書咧都講一個叫瞎子摸象嘅例子啊。即係咧有4個盲嘅人啦，4、5個盲嘅人啦。咁我諗你哋都聽過瞎子摸象啦。咁有一個就摸住佢隻腳就話啊，大笨象咧係一碌咁嘅。有一個咧就摸住佢條尾啊，大笨象咧好幼嘅。咁咧有一個就摸住佢個大耳朵啊，大笨象一塊咁嘅。咁佢哋有冇錯咧？其實冇錯喎，但係咧佢哋就唔掌握原來成隻大笨象係咁嘅，佢哋唔掌握咯。咁當然個真理就喺嗰個成個大笨象，我哋真係睇到嘅人，真係認識真理嘅人就會睇到會聽到啦。但係佢係即係有缺陷或者佢未係 ready 嘅時候，佢就未睇到。咁我哋有時點樣可以用啲問題咧去打破一個以訛傳訛？我哋多啲去問問題，去聆聽佢哋。咁我哋讀一讀呢個金句啊，好嘛？隱秘的事是屬耶和華我們上帝的，但明顯的事是永遠屬於我們和我們子孫的，為要叫我們遵行這律法上的一切話。咁即係意思，即係話有啲我哋明顯嘅，有啲我哋會知，即係我哋基督徒我哋應該識嘅，即係我哋有聖經講嘅嘢，based on聖經，我哋都要第一我哋自己要熟聖經啦，我哋都要熟自己個信仰啦。咁好好啊！呢個經文即係話有啲明顯嘅事喺個聖經，即係明明講咗你唔好拜偶像，明明講咗你即係食嗰啲拜偶像嘅肉，咁你嗰度經文都講咗話你自己即係最好都係唔好喺啲非信徒面前食啦。即係有啲已經經文都解釋咗啦。咁你就呢啲明顯嘅事啦。咁當然有好多隱秘嘅事，即係究竟天堂係點樣㗎？死咗之後會點㗎？咁我呢啲都係奧秘嚟嘅。我哋真係好多人都真係唔知，或者好似譬如上一個禮拜即係講話千禧嗰啲，哇後千前千咁樣講，好多嘢我哋都唔知道，唔 sure 係咪真係真。咁但係變咗我哋都會自己要謙卑，就係有啲乜嘢我哋可以掌握，有啲乜嘢我哋掌握唔到。咁我哋就係其實係攞呢個要拿捏呢個位咯。係啦，咁不如我哋而家就自己試下啦，好唔好啊？即係其實我哋點樣拿捏一個中間位？咁我哋3個人一組啦，我哋1、2、3，1、2、3，啱啱好啊！3個人出嚟示範我哋。我就想唔咁樣啦。我開頭想咁樣嘅，我開頭都想示範嘅。但係咧，我就想俾大家試下，因為聽咗咁耐咧，大家都好眼瞓嘅，咁所以咧最好就大家一齊試嘅。係啊，咁我驚住大家冇得參與，大家都參與會好啲咯。咁嗱，你哋試下啦，即係譬如一位咧就扮非基督徒，或者扮一個慕道者啦，或者你可以扮你個屋企人啊，或者你扮即係你嘅朋友啊。咁咧就扮一個非基督徒，咁就即係唔好太惡死啦，唔好太串啦，唔好太難為姊妹啦，好唔好？咁我哋試下。咁另外一位咧就做傳福音嗰個，試下做傳福音嗰個嚇。咁啊就即係試下用一啲問題嚟到去回應啦。佢冇例子啊？其實我頭先都有俾咗啲即係嗰啲問題嘅例子。嗰啲問題啊，即係用啲 open end questions， 即係用一啲 what 就係點樣㗎？你點啊？即係我哋傾下偈嗱，唔使一定要話喺呢一個，可能我哋有幾多時間啊？
冇所謂，我諗唔好超過搭9啦。係咯，好啊，嗱，我哋咁，我哋3個字做呢樣嘢，3個字討論，好唔好啊？我有少少時間想俾好啊，祈禱嘅時間。好啊，好啊，咁我哋15分鐘就做呢個功課，15分鐘就討論，好唔好啊？即係你唔需要話唔一定要喺呢15分鐘之內傳到福音嘅喎，唔使嘅喎，因為可能對方未 ready 噶嘛。信仰對話。係啦，一個信仰對話，即係唔一定話要去決志咁樣喎，係一個可能一啲信念啦、信仰嘅對話啦，咁樣啦，咁就係試下啦，你哋一個做非基督徒，一個咧就譬如可能阿 Amy 姐扮你老公咁啦，可能咁樣啦，咁即係咁啦，咁跟住咧就係啦，你用呢啲開放式嘅提問啦，係點㗎？即係係咩嚟㗎？啊，你做如果佢講佢個做嘢啊，你做嘢做成點啊？即係一啲開放式嘅提問去建立關係已經可以㗎啦。咁當然可能有機會講到啲信仰嘅問題啦，即係都可以啦。即係如果個非信徒真係想問嘅，咁你 ready 去問啦，可以去傾啦。咁我諗自由啲俾你哋試下，係啦。咁咧就建立關係啦，係啦。咁咧就我哋頭先去翻呢度，係啦，係啦，咁一位就做觀察員，咁一陣間咧就你哋即係之後咧，我哋要 debrief， 即係要討論翻呢件事，睇下你哋自己被問嗰個嘅感受又係點啦，問人哋個感受又係點啦，觀察嗰個人個感受又係點樣嘅，好唔好啊？我哋俾15分鐘大家試下呢個。唔轉。如果你哋覺得唔緊要，如果你覺得好悶啊，已經問到漏晒啦，咪轉下咯，冇所謂啊！你哋總之大家都感受試過呢個遊戲咯，可以。好唔好啊？好唔好啊？咁我就嚟到呢度啦。